We said I love you and the words got wet, cause I was taking off my mask when you said it. And now I'm looking for another chance, so maybe next time we go down you'll say it again. So don't run out of air when you're talking to me. Need a dive buddy, won't you be it? We'll catch some waves, we'll live the story, and in a few years we'll be sitting in our kitchen saying Hello，大家好，我係第二季嘅潛水異聞錄啊，翻嚟啦！上一集已經係2月嘅事啦，已經5個月冇見大家啦。咁我亦都俾人窮追猛打之下呢，終於要的起心肝錄第二季啦。第二季係加少少新意落去啦，用 AI 做一首歌啦，就做呢個 podcast 嘅主題歌啊。咁我之後會放喺其他地方俾大家欣賞下呢首歌，都幾好聽。過去6個月冇見大家咧，就去咗好多地方潛水同埋玩啦。咁首先年頭就翻咗自己菲律賓馬拉帕斯國嘅 resort 啦，1月尾去咗 Annie Lau 第一次去真係影微距，跟住然後就開始帶自己馬爾代夫嘅團，翻到嚟咧就再去埋曼谷嘅潛水展，直接去埋台灣同埋綠島潛水嘅。半年以嚟都有好多潛水嘅故事或者啲見聞想同大家分享。咁今次呢，我想講翻最近嘅一啲經歷先，就係去綠島嘅潛水啦，亦都係我第一次去台灣嘅潛水。好，首先講下今次去綠島潛水少少背景啦。咁其實呢次唔係真係要專登去爆潛嘅，咁只不過係咁啱呢，有個學生呢就去開綠島，咁啊邀請埋我一齊去。咁咧，亦都唔係帶團嘅，自己玩嘅啫。咁咁啱就係佢邀請我呢段期間之前幾日咧，我係已經 plan 咗去台北玩嘅。咁所以咧，順路咧就落埋去綠島玩完先翻香港。咁去到台灣之前咧，其實已經 book 好晒呢個台鐵啦，因為我要由台北落到去呢個台東，跟住然後咧再去嗰個富岡碼頭搭船入去嘅。咁啊船飛咧亦都揾潛水中心幫我 book 咗噶啦。咁但係好唔好彩咧，就係咧我去搭船嗰一日咧係極大風嘅，係俾人取消咗我嘅船嘅航班嘅。咁所以咧我係要去到碼頭咧額外住多一晚，第二朝咧先可以入到。交通上咧係比我想象中簡單嘅，因為其實網上已經可以 book 晒台鐵嘅班次啦。咁我台北車站上車，跟住落到去台東咧4個鐘左右啦，好舒適啦台鐵。咁然後去到之後咧就再搭多程的士，係10零分鐘咧就到呢個富岡碼頭噶啦。富岡碼頭 check in 咗咧，咁就去附近揾間餐廳食下魚生先啦，因為嗰度好多呢個海鮮餐廳啦。佢哋個港口最出名嘅當然係附近捉翻嚟嘅魚獲啦，有呢個旗魚啦，又係食旗魚啊！馬代已經食咗好多次旗魚啦。咁亦都有黑圍魚啦，即係呢個太平洋嘅藍鰭吞拿啦，係 seasonal 嘅，唔係成日有嘅。咁但係仲有得食。咁然後食完一餐晚餐，第二朝食埋個早餐咧，先上船。咁嗰程船咧，個個都話好大浪啊，剩啊。咁其實我去嗰日咧係十分之平靜嘅。好多人入到啦，因為大家都係之前嗰日俾人取消咗嘅船期，咁然後逼埋晒一齊喺第二日入到，咁成程基本上呢係冇事嘅，冇人嘔嘅，但係竟然就快到綠島嘅碼頭呢，我隔離位嘅一位叔叔呢就嘔咗出嚟啦。所以驚暈船嘅朋友呢，最好就預早翻半個鐘至1個鐘食定暈浪丸先好上船啊！咁其實船程都好快啫，1個鐘內已經到啦，即係船速呢係十分之快。到綠島嘅碼頭落船呢，咁就好快有呢個民宿嘅教練嚟接我啊！咁今次使用嘅呢，就係呢個綠島怪獸潛水訓練中心啊！咁呢個老細呢，就叫怪獸教練嘅，亦都係我呢位學生呢一路幫襯開嘅一位教練。佢哋民宿嘅位置呢，就坐落喺呢個綠島東邊嘅溫泉港啊！咁係一個好新嘅民宿㗎，啱啱起咗1年左右嘅啫。咁所有嘢都十分整潔、乾淨、企理啦。咁我住嘅呢，就係最平嘅呢個背包客房啦，係喺2樓嘅一間大房，有3張碌架床，即係6張床。咁然後呢，廁所呢就要落翻樓下有個 share 嘅公共廁所嘅。總共我就去咗5日4夜，咁但係喺5日4夜入邊呢，其實係冇其他嘅客人嘅。我同個學生呢係獨佔咗呢個成個民宿嘅。咁亦都係怪獸教練同埋另一位教練呢2個人呢 VIP 式呢1對1咁樣湊住我哋去潛水。
咁講翻重點先啦，就係潛水嘅部分啦。第一次喺台灣潛水，咁好多人又喺度嚇我啦，話哇岸潛好辛苦啊，好大浪啊，剩啊。咁但係其實呢，我潛咗幾個地方啦，全部都係岸潛啊，我冇船潛嘅，因為係一次比較 chill 嘅呢個 dive trip 嚟嘅啫，冇係好大棚人一齊 book 船去潛。七潛都係岸潛啊，咁啊全部都好似小鐘林咁啦，喺啲斜路咁樣落去啦。咁我潛咗呢個中寮港啦、溫泉港啦、石朗啦，咁比較難落水呢，就係石朗，因為石朗嗰度呢係要踩住啲礁石，即係慢慢扶住隔離嗰啲，佢哋叫消波塊啦，或者我哋叫呢個弱波石啦、東壩嗰種啦，咁啊慢慢要小心地落到水。浸個身喺水度咧，先着到 fin 嘅。咁我就自己冇帶 fin 過去嘅，直接租佢哋嘅 Open Hill fin 啦，租埋佢哋菜瓜布鞋啦。咁啊，因為呢個岸潛都一定係要用呢個菜瓜布噶啦，唔係就跣到你 PK 嘅。怪獸教練佢哋就好識去評估嗰個地方落水安唔安全啦。咁如果佢有時見到喂嗰個位如果大浪嘅，佢都會改 plan 帶我哋去第二啲風浪比較細嘅位先落水。咁所以整體嚟講呢，岸潛嘅辛苦程度呢，就冇想象中咁癲嘅，係輕鬆嘅。我覺得綠島嘅水啊，梗係出名清澈啦。咁我第一個潛就喺呢個中寮港啦，咁落去 check dive。其實佢哋話係唔清嘅，但係我眼見咧都係已經10零米能見到噶啦，我啊自己好滿意啦嚇。咁佢哋覺得未夠玻璃，但係都無阻我哋去潛水嘅，好平靜。咁一路飛出去呢，好快咧已經揾到呢個旅程嘅重點之一啦，就係呢個紙片海馬。咁紙片海馬係其中一種侏儒海馬嚟嘅。我係未聽過喺其他地方可以固定咁樣揾到啦。咁但係阿怪獸教練就好犀利啦，喺 check dive 揾咗一輪呢，就已經揾到隻紙片海馬俾我影啦。呢隻嘢呢，就非常咁難影啦。一來啦，佢就黐住嗰啲喺石頭上面嘅仙掌棗啦。咁佢本身個長度已經係得嗰1cm 多啲，即係2cm 左右。條尾咧勾住啲仙掌棗咧，已經喺度揈嚟揈去，咁啊加埋有少少湧浪啦，你又一齊喺嗰個石頭或者個窩度揈嚟揈去，佢咧揈完一輪咧，又會跳去第二棵仙掌棗嗰度，所以呢隻嘢咧極之難影嘅。第二日咧，我哋再去呢個中寮港嘅時候咧，咁我就憑自己嘅實力咧揾到第二隻，咁啊又係花咗成大半個 dive 喺度影啊，先叫做勉強影到少少幾張可以見得下人嘅相或者片。另外就係我幾 impress 佢哋個夜潛呢係好多細嘢影。咁我哋最幸福嘅一樣嘢呢，就係我哋成個 trip 做咗2個夜潛，兩個夜潛呢都係我哋民宿出邊嘅溫泉港。咁佢只需要喺我哋民宿步行1分鐘呢，已經到可以落水噶啦。咁夜潛呢個深度呢，超級淺水啦，即係可以喺2-3米玩到8米10米咁樣。咁你個氣呢係無限咁滯噶啦。咁佢成地都係細嘅，咁你影到我第一次見嘅呢個 pom pom crab 啦，即係呢個啦啦球蟹啦，咁亦都有極多唔同嘅一啲 sea slug 啦，有一隻叫做 Elysia 係成地都係啦，咁啊側腮海蛞蝓啦，所以夜潛呢，我係非常建議去玩嘅，係極多細嘢影，雖然有好多細嘢都係常見，但係嗰個豐富嘅程度呢，就真係令你好開心嘅。唯一嘅缺點呢，就係綠島佢嗰啲 dive site 嘅地形呢，係好岩巉啊，好多石頭啊，咁所以其實你係好難揾一個理想嘅位置趴喺度慢慢影嘅。另外一個我好中意綠島嘅位呢，就係佢個生態呢，其實係非常豐富啦，即係無論係生物啦、魚類啦，同埋佢嘅珊瑚群落咧都係非常咁健康嘅。佢嘅珊瑚咧比起我喺其他地方睇嘅咧，都比較多物種啊。咁佢魚類咧其實係唔少喎，只不過咧係因為你知台灣人啊，打魚啊、釣魚嗰啲咧，好多大魚已經消失咗啦。咁但係如果我單論其他珊瑚魚咧，其實我發現係好多種類可以喺嗰度揾得到。當然都少不了要去佢哋嘅打卡位啦，就係嗰個油桶啦。咁個油桶呢，而家已經係消失咗噶啦，我只係見到個底座嘅啫。因為呢，聽講佢哋個承辦商呢，就因為太貴嘅關係呢，冇再去營運呢個油桶啊，所以大家去嘅時候呢，就可能要取消你寄明信片嘅計劃啦。油桶已經唔存在啦。
油桶隔離嘅深深啊，仲喺度啦，可以去打卡啦。咁另外有去到嗰個艾摩像啦，有去到嗰個十字架啦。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人造打卡位啦，見過影過就算噶啦，冇乜話好特別。咁但係我自己比較開心嘅咧，就係我去呢個艾摩像嘅中途咧，揾到一隻大法螺。咁呢個大法螺咧，我諗我記憶中係我未見過咁大隻嘅，係暫時我人生中嘅 record。呢隻大法螺係兩攬手咁長嘅，係活體嚟㗎，唔係死咗㗎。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少少嘅開心發現啦。整體而言呢，咁都好開心嘅，即係潛水去睇下佢哋嘅生態啦，睇佢哋珊瑚啦，一啲唔同嘅小生物啦。咁希望下次再去呢，就可以船潛去多啲唔同嘅潛點啦，譬如咩鋼鐵礁啊，一啲搭船先比較容易去到嘅地方。咁最後就講非潛水嘅體驗啦。咁綠島你知啦，台灣方便啦，大家語言溝通到啦，食嘢又好食啦。咁啊島有咩食呢？咁我自己呢，食咗幾間嘢都覺得 OK 嘅，有間叫做好難吃牛肉麵，咁係幾好食嘅。咁另外有試一個我哋溫泉港民宿隔離嘅羊肉邊爐，咁都 OK 嘅，佢唔係話超級好食，咁但係嗰個坐喺海邊打邊爐嘅感覺都唔差嘅。咁另外呢，比較推介呢，有間叫做品香嘅食炸嘢，咁啊炸一啲譬如魷魚鬚啊，有炸飛魚啊、鬼頭刀啊或者 K 卡嗰啲呢，都唔錯嘅。最重要呢，就係我要食嘅魚生啦。魚生呢，怪獸教練就介紹我哋去一間叫做羅師傅嘅叫魚生食。咁佢就睇佢當造釣到啲咩魚啦。咁我哋食就係食呢個煙仔嘅刺身啦、堅魚啦。咁啊 OK 嘅，幾好食嘅，亦都幾抵食嘅。由於我哋民宿呢，離佢個港口嗰條主街呢係有啲距離，咁所以呢，都係要坐呢個電動車過去嘅。咁一出入坐電動車揸過去，我諗大概要15分鐘到啦，10至15分鐘啦。咁然後呢，主街就有七仔啦，有唔同嘅餐廳啦，有啲賣紀念品嘅小店啦。咁我就去咗一間呢，私印咗一件 T-shirt。咁呢一個咧係完全自己客製化嘅，即係你揀 logo、揀咩顏色嘅衫、用咩顏色嘅墨水去絲印，咁佢印完呢，半日左右呢，你就可以去攞貨啦。景點方面呢，因為天氣太熱呢，就懶得去其他地方啊。最主要呢，就係去咗一個地方叫做白色恐怖紀念園區啊。咁呢個園區呢，就以前呢個國民黨時期嘅一個監獄嚟嘅。咁以前係揾一啲政治犯啦，或者啲學生啦，即係懷疑你係呢個共產黨嘅間諜呢，咁就運你入去。咁呢個係值得去嘅，可以了解翻當時呢個白色恐怖時期嘅歷史。玩完5日呢，咁我哋最後出翻綠島啦，去翻富江漁港啦，就食呢一個阿宏嘅店啊，都幾推介。呢個綜合生魚片係幾正嘅，有3種魚生，又有呢個旗魚啦，有呢個黑圍魚啦，同埋我唔記得咗仲有一種係乜鬼嘢。咁啊食埋呢一餐呢，就翻去呢個台東嘅火車站啦，然後就搭火車翻花蓮，因為買咗花蓮翻香港嘅機票。咁去到花蓮就係食下飯啊，行下街啊，咁夜晚呢，就飛翻香港啦。成個 dive trip 嘅體驗都非常好啦，食嘢啦、潛水啦，即係怪獸教練佢嗰個民宿嘅安排啦，都非常好啦。咁所以有機會呢，想下年可能再搞團同大家過去玩。希望又可以船潛啦。咁啊，怪獸教練比較勁嘅就係呢：你問佢所有嘅生物呢，其實佢好快可以直接噏到嗰個中文學名俾你聽。咁佢對呢個魚類啊，或者係其他小生物呢，都相當有研究嘅。咁除咗佢英文唔係咁好之外呢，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 local 教練。咁所以我係絕對推介大家去揾佢潛水。好啦，咁我講完我今次去綠島嘅經歷啦。咁你仲等咩呢？等你投稿啊！因為真係好缺故事啊。上一季嘅故事呢都用得七七八八㗎啦。咁係仲有少少朋友會投稿俾我嘅，你知啦，停咗啦。咁就啲人就忘記咗呢個節目啦，冇再投稿俾我啦。咁而家開翻第二個 season 呢，就麻煩大家開始俾翻啲故事我啊。咁我先有得講落去。中意呢個節目嘅，
想推動我繼續講落去嘅，麻煩就喺 social media 宣傳多啲啦，喺潛水朋友圈入邊宣傳多啲啦。咁然後呢，亦都要去我嘅 Spotify 或者呢個 Apple Podcast 入邊呢，俾翻5星嘅評價 comment 下啦入邊。最後嘅廣告時間啊，就係 IG 呢已經有一個置頂 post 係講嚟緊有關嘅 trip 啊。多數都係下年去馬代啦、深南啦、中部路線啦，亦都會搞文萊啦。咁我嚟緊下個月7月尾呢，就會返呢個媽媽島啦。咁亦都歡迎大家隨時 join 我一齊去嘅。今集就講到咁多啦。咁夏天嚟到啦，大家開咗季未呢？都係嗰句啦 ，enjoy your dive， 欣賞我呢個主題曲嘅尾曲啦。So, when I was first learning to dive, I was paired with a more experienced dive buddy. And after a few dives, we were just swimming along. And I happened to turn my head to the right, and a shark had come up underneath my buddy. And it was really big and really close. And my dive buddy